如果你想有說服力，首先要戒呢一個字，就係但係。但係要同人溝通個目的就係唔係淨係傾偈咁簡單。就算係傾偈，大家都係為咗咩？朋友嚟講係大家為咗聽自己想聽嘅嘢，係咪啊？朋友就係揾到一個明白自己、支持自己，會講啲自己想聽嘅嘢，係嘛？或者係工作上嘅，你要同人合作嘅，你要使人做嘢嘅，你要聽老細做嘢嘅，係咪啊？你希望你講完之後，下邊會聽你嘅，老細聽你嘅，又或者起碼鋸先啦。鋸，咩叫鋸啊？就係同意你，OK，let's go，let's do it，咁先至溝通。需要溝通，溝通就係需要呢啲嘢啊嘛，唔係溝嚟做咩？就算係吹水啊，你都要吹得大家開心，只係吹噶嘛。所以有一個嘢咧，就係 killer，即係咧一定係破壞晒溝通呢啲嘢噶，就係嗰兩個字。但係由今開始多啲留意下自己有冇講但係。當聽緊對方講完一輪，跟住你就係嘅係嘅，不過咧，但係咧呢啲字，不過但係其實都一樣，但係唔可以講，或者留意下對方係咪成日講。每次對方講但係不過，其實即係話俾你聽咧，唔係咯，反對你咯，即係你係唔啱嘅，即係反駁你，即係唔認同你，係嘛？咁你話咦，咁對方真係講錯嘛？其實呢個世界邊有錯嘅？係你錯啫嘛，你認為錯啫嘛，係你聽落去你個耳仔度，你覺得錯啫嘛，即係你嘅接受程度低咯。唔係喎，咁對方真係錯喎，咁2+2唔係真係等於5喎，係等於4喎，咁都唔可以話但係咩？可以，所以你就要用第二啲字，譬如話而且或者可以咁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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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係嘛？我都試過係咁嘅情況，我會建議咧就係話咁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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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係我哋咁樣一係我哋點點點點點，係嘅係嘅，陳生，你呢個提議好好，係嘛？你呢個提議好好，我有另外一個更好嘅提議。之前我哋咧試過咁，不如我哋而家咧咁，係咪啊？我冇講但係，唔好講但係，但係你真係 ban 人。你每次講但係不過，即係話你錯。嘗試下今日開始留意下，然後戒甩佢。